Gucci 文具NT 嗰啲啦。咁首先我就會 sell 淘寶啲 Gucci 嘅，咁就有呢個牛角包啦，咁佢就8蚊咁樣嘅。咁然後咧就要 sell 呢個 Hello Kitty 嘅包啦，咁就35蚊，咁就好 Gucci 咁啦。咁然後咧就係要 sell 呢個白色嘅賓啦，咁8蚊嘅。咁因為我隻手咁大啦。咁然後就要 sell 呢個 Panda 賓，咁佢就5蚊嘅啦。又要 sell 呢隻貓嘅 Gucci，咁就8蚊嘅。仲有呢一隻，咁然後就要 sell 芝麻包啦，咁5蚊2隻啦，因為我唔想要，即係要錢要貨啦。咁然後就其他 Gucci 啦，唔知呢個係咪淘寶嘅，咁就呢個 sell 20蚊啦。咁然後就 sell 仲有呢個都係淘寶㗎啦，咁就好 Gucci 嘅35蚊。咁然後我要 sell 其他 Gucci，咁又有 Best 啦，首先有呢一隻58蚊啦，咁其實已經好平咯，我而家買係60蚊。第二隻就係呢隻 ice cream 啦，咁同埋咧，如果我冇睇到有 class 或者有 defect 咧，咁即係佢哋都係 OK 嘅。全部都58蚊啦，咁然後咧就要 sell QT Creative 嘅 Gucci 啦，咁呢個 Marshmallow 咧就未開過 package 啦，同埋 no class no defect， 咁就我買翻嚟172啦，150 sell 翻出嚟啦。咁又下一個 Gucci 咧就係呢隻 Hayaki Fish 啦，咁都係 no class no defect， 但係佢有啲生產問題啦，呢隻眼呢個位，咁呢個咧就 sell 翻110蚊啦，因為佢開過嘅。咁然後 sell 翻呢隻 Rilakkuma 啦，咁你買嗰陣時我會俾翻個 package 嚟嘅。咁呢隻 Rilakkuma 咧就20蚊啦，因為唔想要退慳。咁仲有呢隻 Hello Kitty 嘅冬甩啦，咁佢啦呢度已經甩曬皮啦 ，Hello Kitty 個蝴蝶結都係啦。咁個 tag 就喺呢度，呢度都甩曬皮嘅。咁呢個咧就 sell 40蚊啦，原本買翻嚟係60蚊嘅。咁呢個咧係全新嘅 Hello Kitty 冬甩啦，但係佢 package 爆開咗添啦。咁呢個我就 sell 翻55蚊啦，因為全新嘅，會睇得到啦。咁而家咧我就要 sell NT 啊嗰啲啦。咁首先咧係10蚊區嘅 NT，咁就有呢隻日本嘅雀仔，我唔知呢個咩牌子嚟㗎咯。咁就全新未開過10蚊嘅。咁呢個咧就係10蚊 set 嘅 NT 啦，咁入面咧就有個動物 NT， 同埋一張精武精門嘅分裝卡啦，咁就10蚊嘅。咁然後咧就係呢隻日本賣嘅，都係咩整隻 pen 嘅 NT 啦，都唔知咩嚟嘅。咁就有10米啦，都係10蚊啦。咁呢個咧就全新嘅，都你見到有幾多喺度啦。咁應該係車飛啊、印章嗰啲。咁呢個咧就係都係10蚊。咁然後就 sell 其他 NT 啦。咁呢個巴黎鐵塔咧就 sell 翻6蚊嘅。呢個花咁長度自己目測呢個都係6蚊。呢個係 Alex NT， 即係自己打啦，係6蚊。咁呢個咧就有個鎖匙，都係 Alex 嘅應該，都係6蚊。咁有4蚊嘅 NT， 咁就有呢個粉紅色嘅花啦，咁就4蚊。呢個係漸變色嘅，都係4蚊。咁然後呢個紙膠帶啦，都係10蚊嘅，係熱氣球。咁呢一紮咧，我應該冇咩人想要啦，咁我就 sell 翻佢1蚊一卷啦。咁如果你買晒佢咧，4蚊就有晒所有。咁然後咧就係 sell 呢個貼紙，呢個我未用過㗎啦，都係淘
時扣咁樣。咁呢個咧就20蚊嘅，咁就話埋俾你聽入面有 stitch 啦。咁然後咧呢個就係 stitch 嘅扭蛋，呢個5蚊嘅啫。咁呢個咧就係睡美人嘅畫框嘅扭蛋啦，呢度見到將扭蛋紙喺度啦。咁呢個就係20蚊嘅。咁呢個就有啲廢廢地嘅膠紙啦，咁就5蚊嘅。咁呢個咧就係巴斯光年扭蛋，咁就10蚊啦，而家就原價係12蚊。然後咧就呢個 stitch 嘅又係掛飾啦，咁呢個咧就收翻10蚊啦，係。咁然後咧呢個正式有扭蛋 Squishy 都係收翻10蚊，原本15蚊。咁仲有呢個有啲迪士尼嘅卡啦，咁就阿拉丁啦，呢個就係個阿拉丁公主啦。咁然後咧就呢本書啦，呢個青蛙王子嗰個女主角啦，同埋呢個唔知乜水嚟㗎。咁如果你要就咁多張，1、2、3、4、5，咁就2蚊有晒所有呢啲卡啦。咁然後咧就 sell 翻分裝卡啦，咁就呢度有12張有舊款啦，同埋有個 NT 喺度嘅。咁呢個咧就9蚊啦。咁然後呢個咧就係膠嘅卡片啦，咁就 sell 翻5蚊有10張嘅，可以用嚟捲 NT 都得。好把聲用晒。咁然後咧就有個大黃膏 Water Squishy 啦。咁佢咧都幾乾淨㗎啦，係呢一隻啦。咁呢個咧就留 sell 翻20蚊。跟住有呢個 Funny Pops 嘅貼紙啦，原本